好啦，咁而家我就喺所謂嘅隱世天橋啦，好多網紅嚟打卡嘅，咁就叫做啊紀連拿利天橋啊。咁啊，上面就係行車天橋啊，下面就行人，咁就只不過係都係兜翻過嚟。咁就其實啊，好多人見到就覺得好神奇呢條天橋，咁又打卡就都 OK 靚嘅。咁就行下啦，咁就我睇個水牌，咁就話呢度去到扶手電梯嗰邊㗎，咁就中環嗰邊，因為都係第一次嚟呢一邊，咁啊影相都靚嘅，因為個構圖都鮮明㗎，其實。咁啊，短短啦，行咗一分鐘左右啦，已經。嗱，咁就水拍又似啊。咁啊，去山頂纜車啊，羅便神道啊，咁啊，一等過去睇，咁樣啊。咁啊，平時都少人行啦，依度。咁啊，咁耐都係見到一個人頭先行過。哇！咁就已經上到嚟啦。咁啊，短短唔夠兩三分鐘嘅路程啦，咁就嚟到依度啊。再上入薄扶林嗰邊啊，係咯，啊上到嚟咯喎，已經係啦。咁就喂，頭先個人喺中間嗱，就眼見就係咁長啫，所謂嘅網紅打卡點啦。咁啊，行多次落去嗱，咁樣啫，冇乜特別。其實只不過係真係打幾幅圖，咁就嚇。咁啊，其實都得意嘅。咁啊，上邊係車，下邊係人，咁就所謂嘅隱世天橋啊。咁樣 plan 翻落去睇一睇，其實上嚟之前都有啲排水嘅去水道啦，咁其實都嚇、都有好耐嘅歷史噶啦。嗱，依度咁樣嘅，再講翻係啦，咁啊所謂嘅網紅打卡啦，就係咁樣。另外一邊就係咁樣。咁啊，系啦，咁啊，都系冇乜太大嘅特別啦，得個資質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到。其實喺動植物公園一直行過嚟就幾分鐘路程到啦，咁就到依度啦。咁去開動植物公園嘅，可以過嚟順便睇埋咯，系啦，系咁多先。啲網紅打卡點啊？